今日同大家分享東涌福朋喜來登酒店。大堂兩邊嘅壁畫以貴陽花溪畫砌成，另外一邊呢，佢原來係用魚群作裝飾嘅。我哋咧就嚟食呢個 buffet 啦，港式嘅自助餐。首先，我哋講下點樣去呢一間福朋喜來登酒店啦，就係搭地鐵東涌站 C 出口轉左邊，向前行，再轉左邊，見到有電梯就上到3樓，就直行到尾就見到有電梯，我哋就落電梯。落咗電梯之後，就出呢個東匯城，經過呢個行人天橋，落到呢個公園，向左手邊行，就見到呢一個酒店啦。我哋再前行啦，見到紅綠燈，就過馬路，就到達呢一個福朋喜來登酒店啦。有個熊貓家庭，可以喺呢個天空之鏡嗰度影到佢哋嘅倒影，好靚呢。今日咧呢個酒店咧都好旺喎，我哋影下個環境先，幾靚啊！都好多人住啊，都好多遊客嚟住啊！哇！呢幅壁畫好靚。到達啦！呢一間Sheraton 咧食自助午餐啊！我哋咧就嚟食呢個 buffet 啦，叫做 Four Points by Sheraton 福朋喜來登酒店，係港式嘅自助餐。咁咧，佢就網店咧就買3送1優惠，自助午餐12點至2點。咁咧原價咧，成人就係由118蚊起，小童咧就係59蚊。咁咧就係折後咧優惠咧，由354 4位用嘅4。咁咧。佢又有自助晚餐，咁咧就由6點至到9點，成人就係158，小童就係79。如果4位咧夾埋就係474。佢如果喺網購咧或者係住客咧，都可以享有10% 嘅優惠嘅。咁佢可以預訂又有呢一個 QR code。呢度咧就係酒吧區，咁咧個 setting 咧都好大，成間酒店咧就係咁靚噶啦，啲位都好多，好寬闊喎。就呢度咧，仲有一啲咧近住窗口位嘅，都好大啊！呢度咧就係飲品區啦，呢度水啦，呢個係冬瓜茶、檸檬茶，就有雜果啦，同埋涼粉，都好多種款式喎，又有麵啦，又有好多菇啦，又有粉啦，原來呢個係甜品啊！呢一個咧就係中式例湯，白飯一煲。呢啲係印度脆餅，跟住呢啲係咖喱，呢啲係豆咖喱。你睇下就係咁噶啦。時菜咧就係幾新鮮嘅，好多菇類同埋豆腐啦。呢個咧就係蒸魚。哇！蒸魚啊，條條都係蒸嘅，一條一條上㗎。呢個叫狗仔粉。呢個港式咖喱雞，
好，我哋要幫人哋冚翻啊，費事即係保持熱啊嘛。呢個係滷水拼盤，滷水拼盤幾靚啊！啲滷水拼盤。呢個咧就係豬大腸啊，我未食過。咧就係椒鹽拼盤啊。呢個咧炸豬手粒。哇！隔離仲有好多醬醋，有芝麻油啦，有 red vinegar 啦，又有生菜魚肉添。哦，呢啲係生菜魚肉，睇下咪？啊，係喎，啲魚肉啊，魚肉啊。撇開啲燒賣睇下先，已經開始咗啦。哇，好多燒賣，原來好靚。啲燒賣原來好大粒啊，粒粒都。冚翻去先，保持暖咯。呢啲咧要即場即煮嘅，即叫即煮啊！真係叫做睇住佢灼嘅。佢醬料區都有好多啊，有鎮江醋啦，有魚露啦，有豉油啦，又有嗰啲乾蒜啦，又有辣椒醬啦。好，跟住呢度咧又有嗰啲新鮮嘅辣椒仔啦、蒜啦，又有啲辣椒油啦。啊，原來呢度好玩嘅，原來呢度係夾餅嘅，係自助夾餅㗎，自己啊自助式嘅。哦，佢教埋添，仲有個 label 啊，把醬汁咧倒入個鐵板嗰度啦，放落個倒模嗰度咧，然後等2分鐘啦，跟住咧2分鐘半之後打開個模啦，就用竹籤挑起，咁就得㗎啦。佢就 set 咗呢一啲醬料俾我哋啦，然後呢啲麵醬啊，然後整夾餅啊自己。仲有加啲花生醬。花生醬，仲有咩醬啊？呢啲唔知咩醬嚟？咩醬嚟㗎？哦，朱古力醬，哦，就有朱古力醬，又有花生醬，哦，又有果醬，哦，幾好喎！呢一啲呢個榛子，呢個係朱古力醬，呢啲係牛油。呢一啲咧就砂糖煉奶，呢個砂糖，呢個煉奶。已經幫我攞咗一杯檸檬茶啦，哇，好甜啊！我攞咗2條魚，一杯檸檬茶，個酸辣湯，都攞咗好多豬大腸啊，攞咗燒賣，因為唔知係咪上邊啊嗰啲燈咧閃啊，所以咧個鏡頭好閃。啲燒賣唔知係咪我掛住影相咧，凍咗，韌韌地，好韌啊！睇住隻呢條魚咧，好大隻眼，唔知係咪叫做大眼雞咧？試下啲味道先，即係佢大眼雞魚啊，應該，唔知好新鮮，啲肉真係好新鮮啊，同埋咧好彈牙 ，OK 喎。呢個中湯好多南北杏啊，好有杏仁味，同埋咧唔覺有味精，都幾鮮甜。個湯 OK 嘅。呢個咧就係白果腐竹糖水，原來咧好多薏米啊，我都中意食呢個甜品。嗰啲腐竹咧，佢煲到好溶、好綿啊，同埋佢好啱長者喎，佢落好少糖，即係少少甜啫，唔係大甜，唔係多甜咯，好味啊都。啲生菜啦，呢啲菇啦，雞髀菇，呢啲叫。唉，仲有好多呢啲菇啊！
成日買去啊！呢啲金針菇啊，各式各樣嘅菜菇，又有韭菜啊！我中意食韭菜，嗰啲韭菜菇絲。而家咧就可以拎去淥啦。呢度淥嘅有牛雜、豬紅、咖喱、海帶，有芋絲、是日精選、雞翼尖。呢度咧係即叫即煮嘅。好，唔該，幫我淥呢啲，淥呢度。我貪玩啫。正常都係啊。係啊。加啲乜嘢？我要樣樣都要，尤其是豬紅同埋牛雜、海帶、芋絲。好啦，夠啦，唔該。即叫即煮啊！呢度新鮮熱辣。Thank you。哇，好大碗。唔該，我要哇，好大碗喎！哎呀，有牛雜啊，真係好靚喎！食完啲碗都飽晒啊！牛雜試食先，睇下好唔好食。哇！自己整嘅好熱辣啦，新鮮熱辣啊！我而家試食下嗰啲牛雜先，呢個係牛雜，你睇下有煙嘅，即叫即煮啊，幾新鮮。好食。啲豬紅佢撈得好好味嘅，好新鮮嘅菇啊，非常之抗氧化，今次好好食。我中意食嗰啲咁熱辣嘅嘢。呢一度你睇，我真係好中意嘅嘢。呢度似工作坊，又咁靚嘅個夾餅。跟住咧用甜成功啊，成功啦！得啦，好靚啊，唔得。跟住我要花生醬、煉奶同埋糖。跟住咧又花生醬、牛油、煉奶同埋糖。等3分鐘啦，好似。好靚啊！睇下先，自己冷靜。OK， 唔該晒。呢個咧係涼粉雜果甜品嚟嘅，都係應該都好好味啩。未開始食啊，就係我買咗好多雜果，你食雜果都好中意，好中式地道嘅自助餐。首先攞咗杯 cappuccino 先。最後類似食個下午茶咁樣，就係 cappuccino 加薄餅。啲薄餅咧，我自製嘅工作坊嚟嘅。佢呢度咧，嗰個 buffet 有得自己自製薄餅，落咗好多牛油同埋花生醬，不過麻麻地，我唔中意食花生，所以勉為其難一次咁多啦。佢一齊嚟食 buffet 嘅，你有冇去整嗰啲咁嘅薄餅啊？你中唔中意啊？呢個 buffet 滿唔滿意啊？滿意。係啊！你食咗係咪好多嘢啊？係。係啊！真係開心啊！識到你啊！係。好啦，我哋影張相。你今日放假？你今日唔使返學啊？係。係啊！好啦，你媽咪揾你啦。再見。今次酒店嘅自助午餐結帳係2位咧，就共216蚊。喜來登酒店亦設有穿梭巴士，由東涌地鐵站 A 出口去到福朋喜來登酒店，係方便嗰啲遊客來往呢一間酒店嘅。咁好啦，我哋今次嘅分享呢就到此為止啦。下次再有新片出嗰陣時，再見大家啦，拜拜。